哈哈，Hello， Hello，而家係8月1號星期六嘅夜晚，我哋就係釣完晒魚㗎啦，咁就返到屋企搞晒所有嘢，咁劏埋魚啦，食下嘢，飲下嘢咁樣啦。咁點解仲要錄影咧？咁有少少特別嘅，咁就係話說咧，我哋通常出發去釣魚咧，佢咧實會影啲影張合合照，照，話我哋出發去釣魚咯咁樣係啊嘛，係啊係啊，咁係硬照嚟㗎嘛，硬照咯，係啦。係啊，冇特別嘅。咁我哋咧今日係釣晚網啊嘛，咁所以咧我哋就食個唔係早晚餐係啦，早晚餐啦，早啲嘅晚餐，係啦，咁咧食到差唔多嘅時候咧，佢食得都就睇電話，係啊，我睇電話啊，食到睇下，突然間有一個壞消息出咗嚟，咁原來咧就係天文台出咗個提示啊，就話未來1個鐘頭咧就會有強雷雨帶出現啊！哎呀，咁真係激心喎！啱啱都諗住食完嘢就去釣魚嘛，未來1個鐘頭強雷雨帶喎。咁我嗰陣時咧都只係50-50嘅啫，因為咧知啦，天文台都唔係信得過噶嘛，成日都咁但係咧，因為我除咗睇咗呢個，而家咪好多嗰啲天氣 app 嘅，天氣 app 佢連我個 app 啊，都嗰啲落雨咧，嗰啲數據啊，突然間，因為我出發嘅時候咧，都冇咁嘭嘭聲㗎，係佢講完之後咧，我睇翻咧，哇！即刻變晒我，即刻轉晒啊！即係嗰刻咧都仲未係有雨嘅平嘅，跟住咧到過啲嘅時候咧，就已經哇嗰啲雨水都開始上升啊，嘭嘭聲啊咁樣啦，咁咧我都忍痛，因為我係熱血釣人嚟嘅，佢成日都話我係冷血釣魚人，咁我話哎呀，我哋都真係唔釣得喎，咁點搞啊？其實打咗退堂鼓，我真係落咗地鐵站㗎啦，落咗，但係唔知點解落地鐵站之前望一望個天，唔知點解我係咯，我望個天，我覺得好似咦唔係幾似喎咁樣啦。即係仲有些少呢一個信念喺度。二來咧就係即係我哋釣魚嗰度咧，就即係喺市區嚟㗎嘛，都即係維港啦，唔使問邊度啦，維港啦都已經知。咁維港都有啲嘢可以遮下咁樣，即係都唔使話係郊外嗰啲咧淋住雨咁樣嘛。係啊。咁我就係諗，咦？咁不如都去釣下啦咁樣喎。扭佢計嘅，扭佢計。係啊，真係落咗地鐵站都仲要掠翻轉頭咁話，揼魚就揼魚啦，咁啊應承你，咁啊走去釣翻轉啦咁咯。咁係嘅，因為我哋釣下確實真係有場大雨係落咗嘅。係好大雨嗰隻，大到咧成個海咧白晒，乜都睇唔到對面嗰隻。咁又好彩咧，我哋係有去到釣魚，咁啊俾佢釣一條魚咯。又俾我，好彩啊！咁啊，揼下咁樣，又俾我玩卡布車啊，揼到條魚翻上嚟，咁啊又可以第晚開餐啦。係啦，佢應該出咗 Facebook。未出啊？我未出。哦，或者應該係出咗硬照先，然之後先出呢條片啦。應該可以喺上面俾人睇。嗰條咧可以大家俾下意見咧，係究竟係屬於邊一款嘅魚？係咯，係啦，咁我睇下知嘅。即係其實係唔知紅油定黑油嚟嘅，係啦。因為我釣上嚟咧，嗰啲顏色咧完全係非黑色嘅。但係黑到另嗰隻喎，唔係話即係啲死嗰啲魚黑掹掹嗰啲黑色喎，係另立嘅黑色喎。咁啊，哇！究竟係黑油嚟，因為紅油嚟咧？咁你以前釣過黑油未㗎？我未釣過黑油㗎，我淨係釣過紅油嘅啫。所以
有些少猶豫啊，所以遲啲咧一陣間出嗰個應該係呢條片之前已經出咗噶啦。係啊，等間喺上面咁啊，整一整個圖出嚟。係啊，咁咯。咁就而家錄條短片咁樣記錄一下咧，因為佢好少可咧肯翻轉頭嘅。係啊，我走咗我企硬㗎，通常都係。今次唔知點解俾佢掠到咁啊！唉，掉就掉啦。好彩俾你中翻個獎咯。係啦，就係個天話我好人啊，所以中翻個獎俾我。啊，佢都好似釣到條魚仔，咩魚嚟㗎？呢條係細輪啊，放咗㗎喎。BB 火車頭。啊 ！BB 火車頭係啊，佢都唔係第一次中 BB 火車頭啊，之前都中過一條啊，而家又中 BB 喎，佢浸中咗 BB 仔魚喎，真係。係。不過全部放晒啊，都冇用啊，真係。魚仔放晒啦。係啊，咁係咯。我見住佢嗰條乜油？咩油咧？啊！喺度游。係咁姐，我話心諗。我食硬你啦！今日我嗰個火力咁重啊，即係卡布舍加6號腳，其實6號腳就仲有啲可以再大條、再粗啲都仲得㗎支竿，個支竿粗啲都仲得。不過我諗住釣普通岸邊啊，6號絲已經頂晒籠咁滯啦，好多魚都起到㗎，唔使再咁誇張啦。咁啊的佢幾下咁啊上咗嚟啊！係啊，我見到支竿都唔係話太亂，因為都幾有力量下噶嘛支竿係。係啊，咁我頂佢嘅時候咧，少少就下咁啊頂咗上嚟噶啦，好容易頂噶。佢雖然係紅油定黑油都好好沖嘅，幾好玩。同埋你釣嗰條魚仔嚟啫嘛。咁啊真係魚仔嚟㗎啦！即係如果以一般即係。好大人哋玩假你扯嗰啲咧60-70 cm 嗰啲咧，咁我呢啲真係魚仔嚟嘅啫。但係都 OK 啊，中咗獎㗎。都仲係 OK 啦，淨係可以食到碟頭魚啦。都算中咗獎㗎。係咯，咁就好啦，咁就記錄完畢啦，係咁先啦。拜拜。